大家好啊！咁啊，剪完頭髮之後第一次見面，咁啊，我係 Alex 啊，咁就今日又係呢個 background 咧，你就知我又準備入去呢個沙田馬場啦。咁啊，一年通常咧我會去3次沙田馬場嘅，咁啊 corresponding to 3個香港最重要嘅賽事賽日㗎。咁就第一日就係大家之前見到嘅香港國際賽事啦。第二日就係今日啦，香港打比大賽。咁點解打比大賽咁重要？其實我哋所講一啲香港要接班嘅馬咧，就會係出自打比大賽居多嘅。所以其實譬如話我哋成日講香港馬王啊、浪漫勇士啊、金槍六甲都係贏打比之後再去挑戰國際舞台啊，上啲1級賽咁嘅 level 嘅馬嚟嘅。咁所以咧，打比呢樣其實對於香港而言咧，其實香港馬壇上都係一啲新星嘅賽事，所以咧都係一個好重要嘅賽日嚟嘅。咁就而家嘅時間應該係10點零鐘左右，應該如果冇記錯，應該係10點40幾或者30幾，而家10點40分啦，8個字。咁啊馬場到20分鐘開門咁，但係就對比上次就多好多人㗎，你見到就大家都見到係多好多人㗎，所以因為今日都好多旅行團之類嘅朋友入嚟，咁就我哋去到馬場就再同大家睇睇今日嘅情形啦。咁樣就哇，都有翻咁上下人馬。哇！今日就真係好多人啦，好似比國際賽仲多人少少，都有好多旅行團啦，今日好多。都開晒遮㗎啦，大家都。我們在搞訪用好 ，thank you，sorry。我變咗頂喎，幫佢。好多名車啊，咁啊 BMW 啲名車真係走太多啊！係啊，新車嚟㗎！哇，係唔知幾多個啊？呢啲就係咪張相先 ？Yes， 係對住我，OK， 對住係。睇下今次食。嗰條旗啊，打開啊！冇影到個樣。我冇啊！你戴咗口罩，冇人影到你嘅，基本上都。喂，舊年啊優才啊贏打，舊年呢個大至尊贏打比嘅，睇下今次可唔可以再贏一隻優才？都係啊 Uncle 啊葉楚學。快賣咩優才？信㗎。佢優才啊佢。哦。咪大家可以諗定優才贏嘅時候可以嗌乜嘢咯？可以。世界一生咯。葉楚學。蝕到喊，都有第三嘅話，呢隻有嘅。喂，呢隻點解有用嘅？冇啊，唔係對打。你傾到嚟日文嘅咩？哇！唔緊要。
2啊嘛，咪講準備第2啦。我上咗第6場，點解咁多人嘅？我話點解第6場都咁多人？正路東方飛係冇咁多 fans 喎。唔會東方飛嘅，黐線嘅你都真係。東方飛嘅你過分啲喎嚇，係咪先？邊鬼度爭東方飛同影像飛都冇咁 fans 喎。係啦，我都係咁話，真係。因為要影。我覺得如果我諗法就係如果米奇都夜晚女王杯應該出。潘頓貼士球星，潘頓有貼士。潘頓今屆打俾我最睇好球星。星哥。我喺呢度啊！新哥，大家留意下甄子丹呢句説話，有一啲心意喺背後嘅。我都揀佢啊！哇！落飛喎，隻衫真係落喎，真係倒水喎落，有啲驚驚地喎。錫晒你啊，維基力，錫晒你啊！邊度啊300萬啊！哇！計埋獎金，哇！呢皮嘢，哦2000萬唔係佢可能佢話同馬1400幾萬咯。呢皮嘢真係咁當然馬主自己收1400幾萬咯。1成啊嘛！叫阿開馬主先，跟住嚟講啊上年，你1000-4萬先係300萬係馬主嘅錢嚟。哎呀，點解？技術一至得佢都係5千嘅。第3個馬。許繼威，好嘢，好嘢，女蛇，好嘢，威高嘢，威高嘢，I stand. Welcome back. 喂 ，hello， 恭喜啊，恭喜啊！老婆有冇落嚟啊？哦，好啊，我識。Hey, Mr. Bean. Mr. Bean, yeah. 好啦，咁馬就跑完啦，咁就大家見證咗一大堆馬嘅一個新星嘅誕生啦，由8號飛區。咁8號飛區就澳洲其實都有好多人嘅賽績嘅，不過就可惜兌現唔到頭馬，咁就今日喺呢度兌現咗啦。咁韋紀力同埋呂念威亦都第一次坐到車啊，因為佢多年嚟金槍60嘅贏打比嘅時候咧係坐唔到車嘅，因為嗰陣時 BMW 直情係冇車俾佢坐，嗰時早期因為疫情啦。咁就佢終於有得上車啦。咁就我嘅收入就因為原先咧，我就想搏一搏呢個，即係當然今日多謝蔡約翰啦。咁佢頭3場嗰3隻入晒 K，咁我有啲過關啦。然後周俊樂啦，幫我執咗隻小王爺嘅入 K 啦。咁然後就
比就淨係買中咗足元個 K 咯，因為我1、2、3 win K， 跟住然後4連環亦都係1、2、3、5、8咁樣，即係加埋隻有夢想，加埋隻優寵，但係最後殺咗個8號飛出嚟咁就我都冇辦法，真係可以話，真係好 unexpected 嘅賽果咯，可以話。咁都好嘅，其實都又可以學到嘢啦，因為今日都認識咗唔少朋友，都有啲熟悉嘅馬迷朋友或者乜嘢咁樣，係咯，咁就呢個賽就完㗎啦。而家我又翻返嚟呢個畫面就知我而家搭緊火車，又準備又翻屋企啦。咁就下次應該呢條片之後可能仲有新片嘅，因為應該喺即係下一次我嚟馬場應該就係冠軍賽馬日啦，就1個月後。咁就1個月後我哋會喺馬場再見啦，但係中間應該會再有新片嘅，講都係單車㗎啦，咁可能係飛鵝山或者將軍澳翻大橋嗰啲，咁我會再同車友去搞一搞，睇一個時間點樣安排，因為我喺英國嗰位車友翻咗去準備翻嚟㗎啦，所以就到時應該會有多啲其他嘅內容俾大家睇下，咁就好啦，咁就香港打比賽日咁告一段落啦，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